是想你幫我約下我隻閨蜜上嚟講一下。你隻閨蜜做乜鬼啊？其實又唔係乜嘢大事嚟個，即係想完全係隻誤會，搞到依家咁複雜，我就想你幫下我，約佢上嚟講一下，講清楚。講乜出㗎？就咁嘅，佢覺得我同佢老公有嘢。咁你係咪同佢隻老公有嘢㗎？冇係啊，冇係。咁你冇又係嘅，咁點解會誤會嘅咯？係咁嘅，我同佢老公呢本來係老鄉嚟個，我畢業出來就出嚟打工啦，後尾就識到佢，即係依家我隻閨蜜，我哋之前係同事，後尾我先知道佢屋企好有米個。哦，嗰嘅係開廠啊。咁高有錢個？哦。佢出嚟做嘢呢，佢就想鍛鍊自己，其實佢大把個嘢。大把米使，都冇需要出嚟做喎。哦，咁佢又走去同你做同事嘅，佢咁鳩有米又。佢回來，佢爸爸喺佢嗰度工作咗1年幾，因為呢佢覺得我個工作能力仲算可以，加上我係比較認真負責個，佢就問我願唔願意去佢爸爸公司跟佢一齊做同事。咁你有冇願意個？我願意啊，好願意啊，因為我跟佢個感情一直都係好好個。雖然佢冇在我之前個公司嗰度做嘅，但係我哋經常會出去食飯啊，或者嗰屋企有乜嘢喜事都會叫醒我，所以我就應承啦。哦，好感情個。咁你嘅意思係咪中意咗佢老豆啊？冇有。哦，冇有啊？你咪中意咗佢老豆？咁你講啊。冇係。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問你係咪中意咗人哋嘅老豆，咁都得出嚟嘅。我哋閪仔係好人嚟嘅，直播間你啲人咧好，我都執到喊三聲啊！人哋講下咧，無啦啦拉咗人哋嘅老豆嗰度，話人哋中意咗人哋嘅老豆，真係百花癲啊！真係你，唉，真係陰公。冇係啊，佢係懷疑我同佢老公有嘢，有咩拉到點解會拉得上佢老豆呢？我直播間嗰啲人講過，我從來都冇有懷疑過你，就係直播間嗰啲黐事八卦嘅人咧，就話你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噶。冇係，我冇有，我一直都好有分寸個，我冇會做嗰啲事個。嗰啲人仲話我幫我問嘅，我根本我自己都冇問你有冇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啊！佢就話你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啦個。冇有，冇係個。你發誓你有冇勾引咗人哋隻老豆個？我真係冇有。你聽唔聽得到？人哋係冇有勾引咗佢隻老豆個。咁你勾引咗邊個？我邊個都冇勾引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人哋係邊個都冇勾引。咁結果呢？其實我已經在佢哋公司已經做咗5年幾噶啦。依家問題就係前段時間佢老公話佢知佢要出差。點知講呢？因為我係一隻單親媽媽，因為我之前同我男朋友未分過，後尾有嘅，然之後就因為性格各方面啊就分開。哦，即係你冇有結過婚嘅，你就識咗個男朋友，就生咗隻仔，定係生咗隻女，生咗隻龍姨係咪？生咗隻仔。哦。其實我閨蜜一直都係知道噶，我閨蜜結婚咗之後呢，我同我閨蜜嘅老公又好熟噶。哦，點解你要同你個閨蜜嘅隻老公熟噶？你同你隻閨蜜熟咪得咯？點解你要同人哋隻閨蜜隻老公熟噶？我閨蜜隻老公又係我老鄉嚟噶啦。老鄉加老鄉。背後會點樣啊？就係朋友咯，冇有點樣咯。老鄉噶，係朋友咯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咯。然之後，佢就因為我閨蜜一直結婚之後，因為佢個身體嘅問題，就所以我一直就會陪佢去睇生殖科，所以呢佢老公有時見到我隻仔就會特別鍾意。你都知個女人一見到嗰啲嘢就會好鍾意呷醋，所以呢我又一直有邊界感嘅人，我又會保持到相當個距離，我又咪會講挨近佢係咪咯？就算我閨蜜都講要認我隻仔做契仔，但係我都係拒絕啊個。哦，你隻閨蜜想認你個隻仔做契仔，你都拒絕咗？拒絕啊！我冇想攞嗰啲蛇嚟咬。
依家我講咧，我同我閨蜜之間有隻好大嘅誤會，就係我啱啱講咧，佢老公好中意我隻仔，係咪咯？啊，點解佢無啦啦中意你隻仔嘅呢？可能係佢好中意細蚊仔嘅原因吧，再加上我有隻仔。哦。但係呢，就在上個月，我隻仔馬小生揼傷咧，骨折啊！我平時上班好忙，又冇得閒照顧，然之後佢老公出差提前回來啦，佢就去到我屋企幫我照顧我隻仔。然之後有一日呢，我隻閨蜜就冇同我事先打招呼，就去到我住個地方，然後啱好見到佢老公在我仔個房間，個女行出來，我嗰陣時去買菜咧，所以當時係我仔開個門，然之後我啲閨蜜見到就好嬲，好生氣咧。哦，有冇人聽得到佢講乜嘢啊？即係你嗱，人哋嘅老公提前去，然之後咧就過咗你嗰邊，就同你個仔反，然之後咧就俾你嗰隻閨蜜咧就睇到咗，係咪？嗯，就誤會咗，係咪？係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啊，咁然之後咧，然之後佢老公同佢解釋，佢又唔聽；我同佢解釋，佢又唔聽。佢仲要攞工作嚟壓我，講冇得我上嚟，冇得我在公司做咧。你都知個，我係隻單親媽媽。嗯。即細蚊仔又唔舒服骨折啊！我又唔想冇你嗰份工，我又唔想佢哋夫妻之間有誤會，所以我想你小賢姐姐，你幫我揾個時間，叫佢上來傾一傾好嗎？有咩好傾啊？咁你可以聽聽我哋嘅聽眾嚇，直播間嘅聽眾，經過呢個姐姐仔咁樣去一説咧，你有冇發現咧？呢個姐姐仔咧，呢個姐姐仔，我點講咧？我又唔夠膽講。你需唔需要我講下俾你知啊？或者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咩疑問嘅？你講啦，你講下。你不如睇下，你識唔識得睇評論嘅？如果識得評論嘅，你可以睇下我哋直播間嘅人咧，佢會打評論出嚟嘅。哦，識。你睇下。嗱，我睇下有冇人咧連下，因為咧平時咧好多諸事八卦嘅人咧，佢會連上來個，會質疑你個。但係今日咧又好似冇人質疑咁個。係咪咧？佢哋冇有識聽你哋嘅茂名話咧？我跟佢老公係冇有問題個，一啲事都冇有個。嗱，咁你聽聽呢個男人咧，佢經常上嚟評論個，咁你有咩疑問咧？我就好八卦嘅。啊！你隻窿咧咪整親隻腳嘅？龍衣。龍衣咪整親隻腳嘅，咁點開門啊？整親個手。話整親隻手，你頭先話整親隻腳嘅？佢係整親個手啊！手。好啊。哦。咁然之後就開咗門，咁然之後入咗嚟。佢平時都有去你屋企嘅咩？係，佢老公嚟幫我照顧我啲仔嘛，因為我要上班冇得閒啊。咁佢老公係經常過嚟照顧，定係突然之間照顧？佢好經常過嚟照顧我。咁你嘅閨蜜知唔知嘅？唔知。點解你個閨蜜唔去照顧，然之後要佢老公做嘢咁忙，都仲要去幫你去照顧嘅？因為佢中意我隻仔啦嘛。咁佢個老婆都好中意你隻龍姨㗎，仲想認你個仔做契仔先，係咪？冇一樣啊！我閨蜜想認我隻仔做契仔係另外一樣啊！我知道嘅意思啊！咁佢既然咁中意你嘅仔，仲想你個仔做佢嘅契仔嘅時候，咁佢應該好多時候會去你屋企幫襯下你噶，而唔係佢老公去幫襯下你噶，啱唔啱，姐姐？因為我怕佢誤會啦。如果你怕佢誤會嘅話，咁咪就應該就好正常，就係你閨蜜去幫你手咯，唔係個老公去幫你手咯。而且佢老公喺間公司嗰度仲要咁忙，又成日出差。其實嗱，如果其實你咁樣嘅行為咧，好容易俾人哋咧誤以為乜嘢咧？你同你嘅老鄉咧，老鄉見老鄉，背後咧俾佢打咗好多槍。冇係啊，唔係啊，
我同佢真係正常嘅係老鄉關係，冇有其咁你他。老鄉嘅關係，你嘅閨蜜唔可以去探你個仔，唔可以收佢做契仔，但你閨蜜嘅老公咧可以遲啲收點講咧？遲啲點樣啊？我可以去提前翻嚟出差，然之後去幫你照顧隻仔個。佢啱好有時間啊嘛，佢有時間佢忙完啦，佢就翻嚟咯。啱啱出完差翻嚟好攰嘅喎。姐姐，你肯定係有事㗎啦，唔係講真啊。咁你話你嘅男朋友，咁你嘅男朋友咧係點樣嘅？你話你以前咧有冇同你以前嘅男朋友來往先啊？你嗰個仔啊，即係佢親生爹哋啊？姐姐，係你講。我成日淨係知道有一個問題，點解你老細可以俾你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嘅？咩叫做即係唔明白你講乜嘢啊？即係話點解佢老細啊，可以俾佢叫東又得，叫西又得，叫佢企喺度得，叫佢坐喺度又得嘅？點解你老細咁聽你話嘅？倒數第一咪，你又講下。佢冇係我老細，佢真係我閨蜜嘅老公。咁你係咪同佢打工啊？倒數第一咪。哦，我就想問呢個姐姐咧，其實你講老實話啦，如果你想解決問題咧，你老老實實啦，係旁人都知道肯定係有嘢嘅。其實我湊細路仔啊，係都揾個閨蜜去幫手啦，有乜理由叫個男人去幫手啊？因為我隻閨蜜佢身體冇舒服啦嘛，我又而家又唔舒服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揾各種理由嚟講呢樣講嗰樣啊，冇用㗎。我真係冇有啊！你唔老實嘅話咧，講真啦，佢好難解決問題嘅。嗱，姐姐，咁依家好啦，我就當佢係誤會啦。咁你依家嘅意思就係想解決咗呢個誤會，咁然之後咧，可以同個閨蜜和好，係咪？係佢，咁你咪離開呢間公司咯。我冇得啦，我冇有嗰份工，冇生活得到啦。點解冇嗰份工作你就生活唔到咧？如果嗰間公司執咗，你係咪永遠都冇嘢做啊？我唔想辭工，因為我隻仔點子養啊。我而家問你啊，間公司執咗笠，你係咪永遠都冇嘢做啊？我已經習慣咗嗰間公司啦，我已經習慣啦。我有一個大膽嘅問法啊，我有一個大膽嘅問法，你個仔係咪你閨蜜嘅老公嘅？我係我男朋友。你好大膽喎！我問完好驚咯，我問完咗就好驚啊！但係事實應該會係咁咯。冇係啊，冇係，我男朋友噶。Hello，小圓姐，Hello，大家好。阿姐姐啊，有一句話我唔知你有冇聽講過啦。仔係自己嘅好，老婆係人哋嘅好。點解你閨蜜嘅老公會中意你個仔嘅？佢係應該中意人哋老婆係嘛？因為佢中意細蚊仔啦嘛，佢又冇中意細蚊仔都唔會特別對你個仔好㗎，自己嘅仔都未得閒湊啊，同你湊仔。我閨蜜依家未有細蚊仔啊。佢應該會將啲精力去研究下兩公婆點樣生個仔出嚟㗎。仔啦，不過幸彩你個仔研究咩？姿勢咯，個姿勢點樣先可以有 BB 啊？點樣個姿勢可以搞得掂啊？呢個男唔係話知唔人，知晒，即係話男人自己冇仔啊，都好丟架啦，就去錫你個仔，有冇搞錯？佢咁多時間，佢應該會去研究下點樣問下啲八卦，點樣去。其實咧，呢啲係此地無銀三百兩啊！呢個細路咧，呢個男人係呢個細路應該係佢閨蜜嘅老公噶啦，話俾你聽啦，絕對係啊！冇係啊，只不過係佢好中意男。你夠膽咁你去驗下，你夠膽去驗下。有個古話都講啦，你近得男仔多，肯定會生男仔㗎係嘛？你而家答頭下邊姐姐個問題先啦，係咪你個老鄉㗎個 BB？冇係，我唔想驗。冇係唔係你講㗎？冇係唔想驗啊？係有醫學證據㗎，你夠膽就去驗。我敢買100%包票你係。咁點解你唔肯驗嘅？咁既然點解一定要驗呢？
證明你嘅清白咯。係啦，證實你嘅清白咯，證實你同你閨蜜個老公冇嘢咯，呢啲好簡單嘅問題啫嘛。我唔想係咪咁麻煩，咁麻煩咯。呢啲唔會麻煩嘅，呢啲唔會麻煩，呢啲係涉及咗兩家人嘅事，你明唔明？係人哋一個家庭嘅完整嘅問題，呢啲你必須要面對嘅。又要使錢，我做咩要聽你唔講啊？係啊，唔係啊，阿妹妹啊，阿妹妹，你個閨蜜會唔會聽阿小圓直播㗎？我冇知佢聽冇聽。聽有冇聽？如果咧下邊阿妹妹個閨蜜咧喺度咧，你即刻就攞你老公嘅頭髮，掹你嗰個 B B 嘅頭髮去驗一驗。我就係想要一份工嘅啫，點解會其實咁難？姐姐，咁你想唔想解決問題啊？而家人哋懷疑你啊，要趕你走啊，你唔可以喺間公司做啊，你仲唔快啲證明你嘅清白？你咁樣先留得住份工噶嘛？你係解決問題定係同我哋拗噶？乜嘢你都唔想？我係想解決問題，但係我跟佢都係冇關係㗎，點解要？係啊，咁你咪去驗一驗咯。嗱，我同其實或者老公純粹係中意個仔㗎，你兩公婆喂大家咗佢咯。大家不如咁啦，反正佢都想連佢閨蜜上嚟嘅，或者佢閨蜜嗰邊有啲料到咧，係咪？連佢閨蜜上嚟啊！我哋可以講道理㗎嘛，我同佢只不過係老鄉，我點解要俾人鬧呢？咁你而家咪同你講道理咯，姐姐。咁你而家你話你係妹妹，你而家俾我哋嘅感覺就係咧，你同你嘅老鄉咧係有嘢嘅。真係冇嘢㗎，小妍姐姐。如果冇嘢嘅，佢就唔會走去幫你湊仔嘅。呢個世界上冇無緣無故嘅幫忙嘅。有冇人無緣無故走過嚟請我食飯嘅？我隻仔咁得意，係人見到都中意啦，係咪啦？咁你得意都好，我冇理由即係點講呢？得閒冇事做，走去做啲咁無謂嘅嘢噶嘛？你明唔明啫？連佢閨除蜜上嚟啊！非係你同佢之間有乜嘢曖昧嘅關係，令到你受盡咗委屈嘅啫。我跟佢老公真係冇乜嘢，單純係佢老公好中意我隻仔，加上我隻仔又冇呢啲單純嘅。你話冇嘢咪自己離我哋係咪要姐姐？我哋係咪要講道理先？而家但係你一輪嘴你自己講嘅啫喎，你空口講白話喎，你空口講大話喎。我邊度有空口講大話呢？咁而家都係你一把口講嘅，你叫你去證明你又唔敢，你又身有屎啦，咁何必咧？你要解決問題，你就要去做嘢，做俾人睇話你係清白嘅，咁你咪可以留喺間公司。姐姐，你睇下好多人懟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，但係點解你哋就係唔相信我呢？我真係唔你個閨蜜都唔相信佢，你何況我哋啊，大佬，我哋只係旁人嚟咋。姐姐嗱，而家姐姐你聽我講，姐姐你唔好講嘢先，聽我講先好唔好？你收聲聽我講，兩個情形，一個呢個仔真係唔係嗰個男人嘅，有一個男如果個仔真係你個男人呢個男人嘅，咁佢肯定好中意個仔；如果個仔唔係呢個男人嘅，咁佢一定好中意你。冇錯，要麼中意你，要麼中意你個仔，要麼你哋曾經勾搭過，就係咁簡單。可以約你個閨蜜上嚟嘅，可以嘅，你可以回關我嘅。我跟佢真係冇嘢嚟㗎。你而家想唔想約你個閨蜜上嚟？我唔知佢係咪喺呢度。你可以回關我。靚女，要我哋信你係冇用嘅，我哋信你係冇權威嘅。最緊要就係話你想解決問題，你必須要梳理晒你啲真實嘅事情出嚟先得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到時候連咗上嚟咧，好衰嘅。我同你講，點解好衰咧？姐姐你都識講啦，你話我哋要講道理啊嘛，講道理你要有證據噶嘛，你家靠把口嚟講咩道理啫？乜道理好講啫？聽日可以嘛？可以啊。我聽日唔得啊！聽日我唔得閒。聽日後日朝頭早啦，我聽日晚上開唔到噃。聽日我同佢真係冇嘢嚟㗎。你後日啦，後日朝頭早。你講咁多你講咗千一萬句都冇用，你攞唔到證據出嚟講道理啊！你講一萬句都冇用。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。要麼你而家叫佢連上嚟，你打下電話。電話啦，姐姐，如果你咁急，唔好嘥時間啊！好唔好？如果唔我連下一個。我就係單純想留住嗰份工啫。你想留住個男人？你叫佢連上嚟啊！你叫佢連上嚟啊！我等你10分鐘或者5分鐘，你叫佢。工去邊度揾唔得啫？你係都要喺間公司做，你係想留住你個男人。唔係啊，
我唔想同你講啊，你都唔係講道理嘅。你試下啦，你試下打，我而家等你，好冇？連得上嚟啊！好，按照我哋旁人咁分析，你話未結婚你哋已經有生咗呢個細路仔啦，你話冇嘢邊個信呢？係咪先？你同邊個男人有咗呢個細路啊？你等我10分鐘。OK，我連你落去，我送首歌俾你，你連佢上嚟，我等你好冇？好，送首歌俾你。咁我哋都落去先啦，係嘛？嗱，放你落去，有人有隻狗吠。想連麥嘅打下想連麥嚇，如果你哋想分享故事嘅嚇。是想你幫我約下我隻閨蜜上嚟講一下。你隻閨蜜做乜鬼啊？其實又唔係乜嘢大事嚟個，即係想完全係隻誤會，搞到依家咁複雜，我就想你幫下我，約佢上嚟講一下，講清楚。講乜出㗎？就咁嘅，佢覺得我同佢老公有嘢。咁你係咪同佢隻老公有嘢㗎？冇係啊，冇係有。嗯，咁你冇又係嘅，咁點解會誤會㗎咯？係咁嘅，我同佢老公呢本來係老鄉嚟個，我畢業出來就出來打工啦，後尾就識到佢，即係依家我隻閨蜜，我哋之前係同事，後尾我先知道佢屋企好有米個，哦，佢屋企係開廠啊，咁高有錢㗎？嗯，哦，佢出嚟做嘢呢，佢就想鍛鍊自己，其實佢大把個嘢，大把米使，都冇需要出嚟做㗎。哦，咁佢又走去同你做同事嘅，佢咁高有米又？佢回來，佢爸爸喺佢嗰度工作咗1年幾，因為呢佢覺得我個工作能力仲算可以，加上我係比較認真負責個，佢就問我願唔願意去佢爸爸公司跟佢一齊做同事。咁你有冇願意㗎？我願意啊，好願意啊，因為我跟佢個感情一直都係好好個，雖然佢冇在我之前個公司嗰度做嘅，但係我哋經常會出去食飯啊，或者嗰屋企有乜嘢喜事都會叫上我喎，所以我就應承啦。哦，好感情㗎。嗯，咁你嘅意思係咪中意咗佢老豆啊？冇有，哦，冇有啊？你咪中意咗佢老豆？咁你講啊？冇係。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問你係咪中意咗人哋嘅老豆，咁都得出嚟嘅。我哋閪仔係好人嚟嘅，直播間你啲人咧好，我都執到喊3聲啊！人哋講下咧，無啦啦拉咗人哋嘅老豆嗰度，話人哋中意咗人哋嘅老豆，真係發花癲啊！真係你，唉，真係陰公。冇係啊，佢係懷疑我同佢老公有嘢，有咩拉到會點解會拉得上佢老豆呢？我直播間嗰啲人講過，我從來都冇有懷疑過你，就係直播間嗰啲黐事八卦嘅人咧，就話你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噶。冇係，我冇有，我一直都好有分寸個，我冇會做嗰啲事個。嗰啲人仲話我幫我問嘅，我根本我自己都冇問你有冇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啊！佢就話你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咯個。冇有，冇係個。你發誓你有冇勾引咗人哋隻老豆噶？我真係冇有。你聽唔聽得到？人哋係冇有勾引咗佢隻老豆噶。咁你勾引咗邊個？我邊個都冇勾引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人哋係邊個都冇勾引。咁結果呢？其實我已經在佢哋公司已經做咗5年幾噶啦。依家問題就係前段時間佢老公話佢知佢要出差。點知講呢？因為我係一隻單親媽媽，因為我之前同我男朋友未分過，後尾有嘅，然之後就因為性格各方面啊就分開。哦，即係你冇有結過婚嘅，你就識咗個男朋友，就生咗隻仔，定係生咗隻女，生咗隻龍姨係咪？生咗隻仔。哦。其實我閨蜜一直都係知道噶，我閨蜜結婚咗之後呢，我同我閨蜜嘅老公又好熟噶。哦，點解你要同你個閨蜜嗰隻老公熟噶？你同你隻閨蜜熟咪得咯？點解你要同人哋隻閨蜜隻老公熟噶？我閨蜜隻老公又係我老鄉嚟噶啦。老鄉加老鄉，背後會點樣啊？就係朋友咯，冇有點樣咯。
哦，老鄉㗎，係朋友咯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咯，然之後佢就因為我閨蜜一直結婚之後，因為佢個身體嘅問題，就所以我一直就會陪佢去睇生殖科，所以呢佢老公有時見到我隻仔就會特別鍾意。你都知個女人一見到嗰啲嘢就會好鍾意呷醋，所以呢我又係隻有邊界感嘅人，我又會保持到相當個距離，我又咪會講挨近佢係咪咯？就算我閨蜜都講要認我隻仔做契仔，但係我都係拒絕啊個。你隻閨蜜想認你個隻仔做契仔，你都拒絕咗？拒絕啊！我冇想攞嗰啲蛇嚟拗。依家我講咧，我同我閨蜜之間有隻好大嘅誤會，就係我啱啱講咧，佢老公好鍾意我隻仔，係咪咯？點解佢無啦啦鍾意你隻仔嘅呢？可能係佢好鍾意細蚊仔嘅原因吧，再加上我有隻仔。但係呢就在上個月，我隻仔冇小心揼傷啦，骨折啊！我平時上班好忙，又冇得閒照顧，然之後佢老公出差提前回來啦，佢就去到我屋企幫我照顧我隻仔。然之後有一日呢，我隻閨蜜就冇同我事先打招呼，就去到我住嘅地方，然後啱好見到佢老公在我仔個房間，個女行出來，我嗰陣時去買菜咧，所以當時係我仔開個門，然之後我啲閨蜜見到就好嬲，好生氣咧。有冇人聽得到佢講乜嘢啊？即係你嗱，人哋嘅老公提前去，然之後咧就過咗你嗰邊，就同你個仔反，然之後咧就俾你嗰隻閨蜜咧就睇到咗，係咪？就誤會咗，係咪？係直播間嘅朋友仔咁然之後呢？然之後佢老公同佢解釋，佢又唔聽；我同佢解釋，佢又唔聽。佢仲要攞工作嚟壓我，講冇得我上嚟，冇得我在公司做咧。你都知個，我係隻單親媽媽。隻細蚊仔又唔舒服，骨折啊！我又冇想冇嚟嗰份工，我又冇想佢哋夫妻之間有誤會，所以我想你小賢姐姐，你幫我揾個時間，叫佢上來傾一傾好嗎？有咩好傾啊？咁你可以聽聽我哋嘅聽眾嚇，直播間嘅聽眾，經過呢個姐姐仔咁樣去一説呢，你有冇發現呢？呢個姐姐仔呢，呢個姐姐仔，我點講呢？我又唔夠膽講。你需唔需要我講下俾你知啊？或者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咩疑問嘅？你講啦，你講下。你不如睇下，你識唔識得睇評論嘅？如果識得評論嘅，你可以睇下我哋直播間嘅人呢，佢會打評論出嚟嘅。識。你睇下。嗱，我睇下有冇人呢連下，因為你平時呢好多諸事八卦嘅人呢，佢會連上來個，會質疑你個。但係今日呢又好似冇人質疑咁個。係咪咧？佢哋冇有識聽你哋嘅茂名話咧？我跟佢老公係冇有問題個，一啲事都冇有個。嗱，咁你聽聽呢個男人咧，佢經常上嚟評論個，咁你有咩疑問咧？話嘅你隻窿咧咪整親隻腳嘅？龍衣龍衣咪整親隻腳嘅，咁點開門啊？整親個手。整親隻手，你頭先話整親隻腳嘅？佢係整親個手啊！手。好啊。咁然之後就開咗門，咁然之後入咗嚟。佢平時都有去你屋企嘅咩？係，佢老公嚟幫我照顧我啲仔嘛，因為我要上班冇得閒啊。咁佢老公係經常過嚟照顧，定係突然之間照顧？佢好經常過嚟照顧我。咁你嘅閨蜜知唔知嘅？唔知。點解你個閨蜜唔去照顧，然之後要佢老公做嘢咁忙都仲要去幫你去照顧嘅？因為佢中意我隻仔啦嘛。咁佢個老婆都好中意你隻龍姨噶，仲想認你個仔做契仔先，係咪？冇一樣啊！我閨蜜想認我隻仔做契仔係另外一樣啊！我知道嘅意思啊！咁佢既然咁中意你嘅仔，仲想你個仔做佢嘅契仔嘅時候，咁我應該好多時候會去你屋企幫襯下你噶。
而唔係佢老公去幫襯下你㗎，啱唔啱姐姐？因為我怕佢誤會啦。如果你怕佢誤會嘅話，咁咪就應該就好正常，就係你閨蜜去幫你手咯，唔係個老公去幫你手咯。而且佢老公喺間公司嗰度仲要咁忙，又成日出差。其實我如果其實你咁樣嘅行為咧，好容易俾人哋咧誤以為乜嘢咧？你同你嘅老鄉咧老鄉見老鄉，背後咧俾佢打咗好多槍。冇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同佢真係正常嘅係老鄉關係，冇有其咁你他。老鄉嘅關係，你嘅閨蜜唔可以去探你個仔，唔可以收佢做契仔，但你閨蜜嘅老公咧，可以遲啲收點講咧？遲啲點樣啊？我可以去提前翻嚟出差，然之後去幫你照顧隻仔個。佢啱好有時間啦嘛，佢有時間佢忙完啦，佢就翻嚟咯。啱啱出完差翻嚟好攰嘅喎。姐姐，你肯定係有事㗎啦，唔係講真啊。咁你話你嘅男朋友，咁你嘅男朋友咧係點樣嘅？你話你以前咧有冇同你以前嘅男朋友來往先啊？你嗰個仔啊，即係佢親生爹哋啊？姐姐，係你講。我成日淨係知道有一個問題，點解你老細可以俾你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嘅？咩叫做即係唔明白你講乜嘢喎？即係話點解佢老細啊，可以俾佢叫東又得，叫西又得，叫佢企喺度得，叫佢坐喺度又得嘅？點解你老細咁聽你話嘅？倒數第一咪，你又講下。佢冇係我老細，佢真係我閨蜜嘅老公。咁係咪同佢打工啊？倒數第一咪。我就想問呢個姐姐咧，其實你講老實話啦，如果你想解決問題咧，你老老實實啦，係旁人都知道肯定係有嘢嘅。其實我湊細路仔啊，係都揾個閨蜜去幫手啦，有乜理由叫個男人去幫手啊？因為我隻閨蜜佢身體冇舒服啦嘛，我又而家又唔舒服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揾各種理由嚟講呢樣講嗰樣講嗰樣啊，冇用㗎。我真係冇有啊！你唔老實嘅話咧，講真啦，佢好難解決問題嘅。嗱，姐姐，咁依家好啦，我就當佢係誤會啦。咁你依家嘅意思就係想解決咗呢個誤會，咁然之後咧，可以同個閨蜜和好，係咪？係佢。咁你咪離開呢間公司咯。我冇得啦，我冇有嗰份工，冇生活得到啦。點解冇嗰份工作你就生活唔到咧？如果嗰間公司執咗，你係咪永遠都冇嘢做啊？我唔想辭工，因為我隻仔點知養啊？我而家問你啊，間公司執咗笠，你係咪永遠都冇嘢做啊？我已經習慣咗嗰間公司啦，我已經習慣啦。我有一個大膽嘅問法啊，我有個大膽嘅問法，你個仔係咪你閨蜜嘅老公嘅？冇係，係我男朋友。你好大膽喎！我問完好驚咯，我問完咗就好驚啊！但係事實應該會係咁咯。冇係啊，冇係，我男朋友噶。Hello， 小圓姐姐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阿姐姐啊，有一句話我唔知你有冇聽講過啦。仔係自己嘅好，老婆係人哋嘅好。點解你閨蜜嘅老公會中意你個仔嘅？佢係應該中人哋老婆係嘛？因為佢中意細蚊仔啦嘛。佢又冇有細蚊仔都唔會特別對你個仔好㗎，自己嘅仔都未得閒湊啊，同你湊仔。我閨蜜依家未有細蚊仔啊。佢應該會將啲精力去研究下兩公婆點樣生個仔出嚟㗎。仔啦，不過幸彩你個仔咩？研究姿勢咯，個姿勢點樣先可以有 BB 啊？點樣個姿勢可以搞得掂啊？唔係話知唔知曬，即係話男人自己冇仔啊，都好丟架啦，就去
錫你個仔，有冇搞錯？佢咁多時間，佢應該會去研究下點樣問下啲八卦，點樣去。其實咧，呢啲係此地無銀三百兩啊！呢個細路咧，呢個男人係呢個細路應該係佢閨蜜嘅老公噶啦，話俾你聽啦，絕對係啊！冇係啊，只不過係佢好中意男你夠膽你去驗下，你夠膽去驗下。有個古話都講啦，你近得男仔多，肯定會生男仔㗎係嘛？你而家答頭下邊姐姐個問題先啦，係唔係你個老鄉㗎個 B B？冇係，我唔想驗。冇係唔係你講嘅，冇係唔想驗啊？係有醫學證據㗎，你夠膽就去驗。我喂姐姐敢買100%包票你係。咁點解你唔肯驗嘅？咁既然點解一定要驗呢？唔驗證明你嘅清白咯。係啦，證實你嘅清白咯，證實你同你閨蜜個老公冇嘢咯，呢啲好簡單嘅問題啫嘛。我唔想咁麻煩咯。呢啲唔會麻煩嘅，呢啲唔會麻煩，呢啲係涉及咗兩家人嘅事，你明唔明？係人哋一個家庭嘅完整嘅問題，呢啲你必須要面對嘅。又要使錢，我做咩要聽你講啊？唔係啊，阿妹妹，你個閨蜜會唔會聽阿小圓直播㗎？我冇知佢聽唔聽。有冇聽？如果咧下邊阿妹妹個閨蜜咧喺度咧，你即刻就攞你老公嘅頭髮，掹你個 B B 嘅頭髮去驗一驗。我就係想要一份工嘅啫，點解會咁難？姐姐，咁你想唔想解決問題啊？而家人哋懷疑你啊，要趕你走啊，你唔可以喺間公司做啊，你仲唔快啲證明你嘅清白？你咁樣先留得住份工噶嘛？你係解決問題定係同我哋拗噶？乜嘢你都唔想？我係想解決問題，但係我跟佢都係冇關係㗎，點解要驗？係啊，咁你咪去驗一驗咯。嗱，其實或者老公純粹係中意個仔㗎，你兩公婆溝咗佢咯。大家不如咁啦，反正佢都想連佢閨蜜上嚟嘅，或者佢閨蜜嗰邊有啲料到咧，係咪？連佢閨蜜上嚟啊！我哋可以講道理㗎嘛，我同佢只不過係老鄉，我點解要俾人鬧呢？咁你而家咪同你講道理咯，姐姐。咁你而家你話你係妹妹，你而家俾我哋嘅感覺就係咧，你同你嘅老鄉咧係有嘢嘅。真係冇嘢㗎，小妍姐姐。如果冇嘢嘅，佢就唔會走去幫你湊仔嘅。呢個世界上冇無緣無故嘅幫忙嘅。有冇人無緣無故走過嚟請我食飯嘅？我隻仔咁得意，係人見到都中意啦，係咪啦？咁你得意都好，我冇理由即係點講呢？得閒冇事做，走去做啲咁無謂嘅嘢噶嘛？你明唔明啫？連個閨蜜除非係你同佢之間有乜嘢曖昧嘅關係，令到你受盡咗委屈嘅啫。我跟佢老公真係冇乜嘢，單純係佢老公好中意我隻仔，加上我隻仔又冇呢啲單純嘅。你話冇嘢咪自己離我哋係咪要姐姐？我哋係咪要講道理先？而家就係你一輪嘴你自己講嘅啫喎，你空口講白話喎，你空口講大話喎。我邊度有空口講大話呢？咁而家都係你一把口講嘅，你叫你去證明你又唔敢，你又身有屎啦，咁何必咧？你要解決問題，你就要去做嘢，做俾人睇話你係清白嘅，咁你咪可以留喺間公司。姐姐，你睇下好多人懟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，但係點解你哋就係唔相信我呢？我真係唔你個閨蜜都唔相信佢，你何況我哋啊，大佬，我哋只係旁人嚟咋。姐姐嗱，而家姐姐你聽我講，姐姐你唔好講嘢先，聽我講先好唔好？你收聲聽我講，兩個情形，一個呢個仔真係唔係嗰個男人嘅，有一個如果個仔真係你個男人呢個男人嘅，咁佢肯定好中意個仔。如果個仔唔係呢個男人嘅，咁佢一定好中意你。冇錯，要麼中意你，要麼中意你個仔，要麼你哋曾經勾搭過，就係咁簡單。可以約你個閨蜜上嚟嘅，可以嘅，你可以回關我嘅。我跟佢真係冇嘢嚟㗎。你而家想唔想約你個閨蜜上嚟？我唔知佢喺唔喺呢度。你可以回關我。靚女，要我哋信你係冇用嘅，我哋信你係冇權威嘅。最緊要就係話你想解決問題，你必須要梳理晒你啲真實嘅事情出嚟先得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到時候連咗上嚟咧，好衰嘅。我同你講。
點解好追咧？姐姐你都識講啦，你話我哋要講道理啊嘛，講道理你要有證據噶嘛，你而家靠把口嚟講咩道理啫？乜道理好講啫？聽日可以嘛？我聽日可以啊。我聽日聽日唔得啊！聽日我唔得閒。聽日後日朝頭早啦，我聽日晚上開唔到噃。聽日我同佢真係冇嘢嚟噶。你後日啦，後日朝頭早。你講咁多姐姐你講咗千一萬句都冇用，你攞唔到證據出嚟講道理啊！你講一萬句都冇用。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。要麼你而家叫佢連上嚟，你打下電話，電話啦，姐姐，如果你咁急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好冇？如果唔我連下一個，我就係單純想留住嗰份工啫。你想留住個男人，你叫佢連上嚟啊！你叫佢連上嚟啊！我等你10分鐘或者5分鐘，你叫佢。工去邊度揾唔得啫？你係都要喺間公司做，你係想留住你個男人。唔係啊，我唔想同你講啊，你都唔係講道理嘅。你試下啦，你試下打，我而家等你，好冇？連佢上嚟啊！好，按照我哋旁人咁分析，你話未結婚，你哋已經有生咗呢個細路仔啦。你話冇嘢，邊個信呢？係咪先？你同邊個男人有咗呢個細路啊？你等我10分鐘。OK，我連你落去，我送首歌俾你，你連佢上嚟，我等你好冇？好，送首歌俾你。咁我哋都落去先啦，係嘛？嗱，放你落去，有人有隻狗吠。想連麥嘅打下想連麥嚇，如果你哋想分享故事嘅嚇。是想你幫我約下我隻閨蜜上嚟講一下。你隻閨蜜做乜鬼啊？其實又唔係乜嘢大事嚟個，即係想完全係隻誤會，搞到依家咁複雜。我就想你幫下我，約佢上嚟講一下，講清楚。講乜柒㗎？就咁嘅，佢覺得我同佢老公有嘢。咁你係咪同佢隻老公有嘢個？冇係啊，冇係。咁你冇又係嘅，咁點解會誤會嘅咯？係咁嘅，我同佢老公呢本來係老鄉嚟個，我畢業出來就出嚟打工啦，後尾就識到佢，即係依家我隻閨蜜，我哋之前係同事，後尾我先知道佢屋企好有米個。哦。嗰嘅係開廠啊。咁高有錢個？哦。佢出嚟做嘢呢，佢就想鍛鍊自己，其實佢大把個嘢，大把米使，都冇需要出嚟做喎。哦。咁佢又走去同你做同事嘅，佢咁高有米又？佢回來，佢爸爸喺佢嗰度工作1年幾，因為呢佢覺得我個工作能力仲算可以，加上我係比較認真負責個，佢就問我願唔願意去佢爸爸公司跟佢一齊做同事。咁你有冇願意個？我願意啊，好願意啊，因為我跟佢個感情一直都係好好個，雖然佢冇在我之前個公司嗰度做嘅，但係我哋經常會出去食飯啊，或者嗰屋企有乜嘢喜事都會叫醒我，所以我就應承啦。哦，好感情個。咁你嘅意思係咪中意咗佢老豆啊？冇有。哦，冇有啊？你咪中意咗佢老豆？咁你講啊？冇係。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問你係咪中意咗人哋嘅老豆，咁都得出嚟嘅。我哋閪仔係好人嚟嘅，直播間你啲人咧好，我都執到喊3聲啊！人哋講下咧，無啦啦拉咗人哋個老豆嗰度，話人哋中意咗人哋個老豆，真係發癲啊！真係你，唉，真係陰公。冇係啊，佢係懷疑我同佢老公有嘢，有咩拉到會點解會拉得上佢老豆呢？我直播間嗰啲人講過，我從來都冇有懷疑過你，就係直播間嗰啲黐事八卦嘅人咧，就話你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噶。冇係，我冇有。我一直都好有分寸個，我冇會做嗰啲事個。嗰啲人仲話我幫我問嘅，我根本我自己都冇問你有冇勾搭咗人哋隻老豆。啊，佢就話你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啦個。冇有，冇係個。你發誓你有冇勾引咗人哋隻老豆個？我真係冇有。你聽唔聽得到？人哋係冇有勾引咗佢隻老豆個。咁你勾引咗邊個？我邊個都冇勾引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人哋係邊個都冇勾引，咁結果呢？
其實我已經在佢哋公司已經做咗5年幾㗎啦。依家問題就係前段時間佢老公話佢知佢要出差，點知講呢？因為我係一隻單親媽媽，因為我之前同我男朋友未分過，後尾有嘅，然之後就因為性格各方面啊就分開。哦，即係你冇有結過婚嘅，你就識咗個男朋友，就生咗隻仔，定係生咗隻女，生咗隻龍姨係咪？生咗隻仔。哦，其實我閨蜜一直都係知道噶。我閨蜜結婚咗之後呢，我同我閨蜜嘅老公又好熟噶。哦，點解你要同你個閨蜜嗰隻老公熟噶？你同你隻閨蜜熟咪得咯？點解你要同人哋隻閨蜜隻老公熟噶？我閨蜜隻老公又係我老鄉嚟噶啦。老鄉加老鄉，背後會點樣啊？就係朋友咯，冇有點樣咯。哦，老鄉噶，係朋友咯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咯，然之後佢就因為我閨蜜一直結婚之後，因為佢個身體嘅問題，就所以我一直就會陪佢去睇生殖科，所以呢佢老公有時見到我隻仔就會特別鍾意。你都知個女人一見到嗰啲嘢就會好鍾意呷醋，所以呢我又係隻有邊界感嘅人，我又會保持到相當個距離，我又咪會講近佢係咪咯？就算我閨蜜都講要認我隻仔做契仔，但係我都係拒絕啊個。哦，你隻閨蜜想認你嗰隻仔做契仔，你都拒絕咗？拒絕啊！我冇想攞嗰啲蛇嚟咬。哦。依家我講咧，我同我閨蜜之間有隻好大嘅誤會，就係我啱啱講咧，佢老公好鍾意我隻仔，係咪咯？點解佢無啦啦鍾意你隻仔嘅呢？可能係佢好鍾意細蚊仔嘅原因吧，再加上我有隻仔。但係呢就在上個月，我隻仔冇小心揼傷啦，骨折啊！我平時上班好忙，又冇得閒照顧，然之後佢老公出差提前回來啦，佢就去到我屋企幫我照顧我隻仔。然之後有一日呢，我隻閨蜜就冇同我事先打招呼，就去到我住個地方，然後啱好見到佢老公就我仔個房間，個女行出來，我嗰陣時去買菜咧，所以當時係我仔開個門，然之後我啲閨蜜見到就好嬲，好生氣咧。有冇人聽得到佢講乜嘢啊？即係人哋嘅老公提前去，然之後咧就過咗你嗰邊，就同你個仔反，然之後咧就俾你嗰隻閨蜜咧就睇到咗，係咪？就誤會咗，係咪？係。直播間嘅朋友仔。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佢老公同佢解釋，佢又唔聽；我同佢解釋，佢又唔聽。佢仲要攞工作嚟壓我，講冇得我上嚟，冇得我在公司做咧。你都知個，我係隻單親媽媽。隻細蚊仔又唔舒服，骨折啊！我又唔想冇你嗰份工，我又唔想佢哋夫妻之間有誤會，所以我想你，小妍姐姐，你幫我搵個時間，叫佢上來傾一傾好嗎？有咩好傾啊？咁你可以聽聽我哋嘅聽眾嚇，直播間嘅聽眾，經過呢個姐姐仔咁樣去一説咧，你有冇發現咧？呢個姐姐仔咧，呢個姐姐仔，我點講咧？我又唔夠膽講。你需唔需要我講下俾你知啊？或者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咩疑問嘅？你講啦，你講下。你不如睇下，你識唔識得睇評論嘅？如果識得評論嘅，你可以睇下我哋直播間嘅人咧，佢會打評論出嚟嘅。識。你睇下，我睇下有冇人咧連下，因為咧平時咧好多諸事八卦嘅人咧，佢會連上來個，會質疑你個，但係今日咧又好似冇人質疑咁個，係咪咧？佢哋冇有識聽你哋嘅茂名話咧？我跟佢老公係冇有問題個，一啲事都冇有個。咁你聽聽呢個男人咧，佢經常上嚟評論個，咁你有咩疑問咧？你隻窿咧咪整親隻腳嘅？龍衣龍衣咪整親隻腳嘅，咁點開門啊？整親個手。整親隻手，你頭先話整親隻腳嘅？佢係整親個手啊。手。咁然之後
咁就開咗門，咁然之後入啊，得咗嚟。咗 Larry。佢平時都有去你屋企嘅咩？係佢老公嚟幫我照顧我啲仔嘛，因為我要上班冇得閒啊。咁佢老公係經常過嚟照顧，定係突然之間照顧？佢好經常過嚟照顧我，咁你嘅閨蜜知唔知嘅？唔知點解你嘅閨蜜唔去照顧，然之後要個老公，佢老公做嘢咁忙，都仲要去幫你去照顧嘅？因為佢中意我隻仔啦嘛。咁佢個老婆都好中意你隻龍姨㗎，仲想認你個仔做契仔先，係咪？冇一樣啊！我閨蜜想認我隻仔做契仔係另外一樣啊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嘅意思啊。咁佢既然咁中意你個仔，仲想你個仔做佢嘅契仔嘅時候，咁佢應該好多時候會去你屋企幫襯下你㗎，而唔係佢老公去幫襯下你㗎。啱唔啱，姐姐？因為我怕佢誤會啦。如果你怕佢誤會嘅話，咁咪就應該就好正常，就係你閨蜜去幫你手咯，唔係個老公去幫你手咯。而且佢老公喺間公司嗰度仲要咁忙，又成日出差。其實我嗱，如果其實你咁樣嘅行為咧，好容易俾人哋咧誤以為乜嘢咧？你同你嘅老鄉咧，老鄉見老鄉，背後咧俾佢打咗好多槍。冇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同佢真係正常嘅係老鄉關係，冇有其咁你他。老鄉嘅關係，你嘅閨蜜唔可以去探你個仔，唔可以收佢做契仔，但你閨蜜嘅老公咧，可以遲啲收點講咧？遲啲點樣啊？我可以去提前翻嚟出差，然之後去幫你照顧隻仔個。佢啱好有時間啊嘛，佢有時間佢忙完啦，佢就翻嚟咯。啱啱出完差翻嚟好攰嘅喎。姐姐，你肯定係有事㗎啦，唔係講真啊。咁你話你嘅男朋友，咁你嘅男朋友咧係點樣嘅？你話你以前咧有冇同你以前嘅男朋友來往先啊？你嗰個仔啊，即係佢親生爹哋啊？姐姐，係你講。我成日淨係知道有一個問題，點解你老細可以俾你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嘅？咩叫做即係唔明白你講乜嘢啊？即係話點解佢老細啊，可以俾佢叫東又得，叫西又得，叫佢企喺度得，叫佢坐喺度又得嘅？點解你老細咁聽你話嘅？倒數第一咪，你又講下。佢冇係我老細，佢真係我閨蜜嘅老公。咁你係咪同佢打工啊？倒數第一咪。我就想問呢個姐姐咧，其實你講老實話啦，如果你想解決問題咧，你老老實實啦，係旁人都知道肯定係有嘢嘅。其實我湊細路仔啊，係都揾個閨蜜去幫手啦。有乜理由叫個男人去幫手啊？因為我隻閨蜜佢身體唔舒服啦嘛，我又而家又唔舒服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揾各種理由嚟講呢樣講嗰樣啊，冇用㗎。我真係冇有啊！你唔老實嘅話咧，講真啦，佢好難解決問題嘅。嗱，姐姐，咁依家好啦，我就當佢係誤會啦。咁你依家嘅意思就係想解決咗呢個誤會，咁然之後咧可以同個閨蜜和好，係咪？係佢。你咪離開呢間公司咯。我冇得啦，我冇有嗰份工，冇生活得到啦。點解冇嗰份工作你就生活唔到咧？如果嗰間公司執咗，你係咪永遠都冇嘢做啊？我唔想辭工，因為我隻仔點子養啊。我而家問你啊，間公司執咗笠，你係咪永遠都冇嘢做啊？我已經習慣咗嗰間公司啦，我已經習慣啦。我有一個大膽嘅問法啊，我有一個大膽嘅問法，你個仔係咪你閨蜜嘅老公嘅？我係我男朋友。你好大膽喎！我問完好驚咯，我問完咗就好驚啊！但係事實應該會係咁咯。冇係啊，冇係，我男朋友噶。Hello，小姐姐。你好 Hello，大家好。阿姐姐啊，有一句話我唔知你有冇聽講過啦。仔係自己嘅好，老婆係人哋嘅好。
點解你閨蜜個老公會中意你個仔嘅？佢係應該中意人哋老婆係嘛？因為佢中意細蚊仔啦嘛，佢又中意冇有細蚊仔都唔會特別對你個仔好㗎，自己嘅仔都未得閒湊啊，同你湊仔。我閨蜜依家未有細蚊仔啊。佢應該會將啲精力去研究下兩公婆點樣生個仔出嚟你個㗎。仔啦，不過幸彩你個仔研究咩？姿勢咯，個姿勢點樣先可以有 BB 啊？點樣個姿勢可以搞得掂啊？呢個男唔係話知唔人，知晒，即係話男人會自己冇仔啊，都好丟架啦，就去錫你個仔，有冇搞錯？佢咁多時間，佢應該會去研究下點樣問下啲八卦，點樣去。其實咧，呢啲係此地無銀三百兩啊！呢個細路咧，呢個男人係呢個細路應該係佢閨蜜嘅老公噶啦，話俾你聽啦，絕對係啊！冇係啊，只不過係佢好中意男你夠膽咁你去驗下，你夠膽去驗下。有個古話都講啦，你近得男仔多，肯定會生男仔嘅係嘛？你而家答頭下邊姐姐個問題先啦，係咪你個老鄉㗎個 BB？冇係，我唔想驗。冇係唔係你講嘅，冇係唔想驗啊？佢話係有醫學證據㗎，你夠膽就去驗。我唔係姐姐咁買100%包票你係。咁點解你唔肯驗嘅？咁既然有懷疑點解一定要驗呢？唔驗證明你嘅清白咯。係啦，證實你嘅清白咯，證實你同你閨蜜個老公冇嘢咯，呢啲好簡單嘅問題啫嘛。我唔想係咪咁麻煩咯。呢啲唔會麻煩嘅，呢啲唔會麻煩，呢啲係涉及咗兩家人嘅事，你明唔明？係人哋一個家庭嘅完整嘅問題，呢啲你必須要面對嘅。又要使錢，我做咩要聽你講啊？唔係啊，阿妹妹啊，阿妹妹，你個閨蜜會唔會聽阿小圓直播㗎？我冇知佢聽冇聽。聽有冇聽？如果咧下邊阿妹妹個閨蜜咧喺度咧，你即刻就攞你老公個頭髮，掹你嗰個 BB 個頭髮去驗一驗。我就係想要一份工嘅啫，點解會其實咁難？姐姐，咁你想唔想解決問題啊？而家人哋懷疑你啊，你要趕你走啊，你唔可以喺間公司做啊，你仲唔快啲證明你嘅清白？你咁樣先留得住份工噶嘛？你係解決問題定係同我哋拗噶？乜嘢你都唔想？我係想解決問題，但係我跟佢都係冇關係㗎，點解要係啊，咁你咪去驗一驗咯。嗱，其實或者老公純粹係中意個仔㗎，你兩公婆喂大家咗佢咯。大家不如咁啦，反正佢都想連佢閨蜜上嚟嘅，或者佢閨蜜嗰邊有啲料到咧，係咪？連佢閨蜜上嚟啊！我哋可以講道理㗎嘛？我同佢只不過係老鄉，我點解要俾人鬧呢？咁你而家咪同你講道理咯，姐姐。咁你而家你話你係妹妹，你而家俾我哋嘅感覺就係咧，你同你嘅老鄉咧係有嘢嘅。真係冇嘢㗎，小妍姐姐。如果冇嘢嘅，佢就唔會走去幫你湊仔嘅。呢個世界上冇無緣無故嘅幫忙嘅。有冇人無緣無故走過嚟請我食飯嘅？我隻仔咁得意，係人見到都中意啦，係咪啦？咁你得意都好，我冇理由即係點講呢？得閒冇事做，走去做啲咁無謂嘅嘢㗎嘛？你明唔明啫？連佢閨除蜜上嚟啊！非係你同佢之間有乜嘢曖昧嘅關係，令到你受盡咗委屈嘅啫。我跟佢老公真係冇乜嘢，單純係佢老公好中意我隻仔，加上我隻仔又冇呢啲單純嘅。你話冇嘢咪自己離我哋係咪要姐姐？我哋係咪要講道理先？而家但係你一輪嘴你自己講嘅啫喎，你空口講白話喎，你空口講大話喎。我邊度有空口講大話呢？咁而家都係你一把口講嘅，你叫你去證明你又唔敢，你又身有屎啦，咁何必咧？你要解決問題，你就要去做嘢，做俾人睇話你係清白嘅，咁你咪可以留喺間公司。姐姐，你睇下好多人懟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，但係點解你哋就係唔相信我呢？我真係唔你個閨蜜都唔相信佢，你何況我哋啊，大佬，我哋只係旁人嚟咋。姐姐嗱，而家姐姐你聽我講，姐姐你唔好講嘢先，聽我講先好唔好？你收聲聽我講，兩個情形，一個呢個仔真係唔係嗰個男人嘅，
一個男如果個仔真係你個男人呢個男人嘅，咁佢肯定好中意個仔；如果個仔唔係呢個男人嘅，咁佢一定好中意你。冇錯，要麼中意你，要麼中意你個仔，要麼你哋曾經勾搭過，就係咁簡單。可以約你個閨蜜上嚟嘅，可以嘅，你可以回關我嘅。我跟佢真係冇嘢嚟㗎。你而家想唔想約你個閨蜜上嚟？我唔知佢係咪喺呢度。你可以回關我。靚女，要我哋信你係冇用嘅，我哋信你係冇權威嘅。最緊要就係話你想解決問題，你必須要梳理晒你啲真實嘅事情出嚟先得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到時候連咗上嚟咧，好衰嘅。我同你講，點解會衰咧？姐姐你都識講啦，你話我哋要講道理啊嘛，講道理你要有證據噶嘛，你家靠把口嚟講咩道理啫？乜道理好講啫？聽日可以嘛？可以啊。我聽日唔得啊！聽日我唔得閒。聽日後日朝頭早啦，我聽日晚上開唔到噃。聽日我同佢真係冇嘢嚟㗎。你後日啦，後日朝頭早。你講咁多你講咗千一萬句都冇用，你攞唔到證據出嚟講道理啊！你講一萬句都冇用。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。要麼你而家叫佢連上嚟，你打下電話。電話啦，姐姐，如果你咁急，唔好嘥時間啊！好唔好？如果唔我連下一個。我就係單純想留住嗰份工啫。你想留住個男人？你叫佢連上嚟啊！你叫佢連上嚟啊！我等你10分鐘或者5分鐘，你叫佢。工去邊度揾唔得啫？你係都要喺間公司做，你係想留住你個男人。唔係啊，我唔想同你講啊，你都唔係講道理嘅。你試下啦，你試下打，我而家等你，好唔好？連你上嚟啊！好。按照我哋旁人咁分析，你話未結婚你哋已經有生咗呢個細路仔啦，你話冇嘢邊個信呢？係咪先？你同邊個男人有咗呢個細路啊？你等我10分鐘。OK，我連你落去，我送首歌俾你，你連佢上嚟，我等你好唔好？好。送首歌俾你。咁我哋都落去先啦，係嘛？嗱，放你落去，有人有隻狗吠。想連麥嘅打下想連麥嚇，如果你哋想分享故事嘅嚇。是想你幫我約下我隻閨蜜上嚟講一下。你隻閨蜜做乜鬼啊？其實又唔係乜嘢大事嚟個，即係想完全係隻誤會，搞到依家咁複雜，我就想你幫下我，約佢上嚟講一下，講清楚。講乜柒㗎？就咁嘅，佢覺得我同佢老公有嘢。咁你係咪同佢隻老公有嘢個？冇係啊，冇係。嗯。咁你冇又係嘅，咁點解會誤會嘅咯？係咁嘅，我同佢老公呢本來係老鄉嚟個，我畢業出來就出嚟打工啦，後尾就識到佢，即係依家我隻閨蜜，我哋之前係同事，後尾我先知道佢屋企好有米個。哦。嗰嘅係開廠啊。咁高有錢個？嗯。哦。佢出嚟做嘢呢，佢就想鍛鍊自己，其實佢大把個嘢。大把米使，都冇需要出嚟做喎。哦，咁佢又走去同你做同事嘅，佢咁鳩有米又。佢回來，佢爸爸喺佢嗰度工作1年幾，因為呢佢覺得我個工作能力仲算可以，加上我係比較認真負責個，佢就問我願唔願意去佢爸爸公司跟佢一齊做同事。咁你有冇願意個？我願意啊，好願意啊，因為我跟佢個感情一直都係好好個。雖然佢冇在我之前個公司嗰度做嘅，但係我哋經常會出去食飯啊，或者嗰屋企有乜嘢喜事都會叫醒我，所以我就應承啦。哦，好感情個。嗯。咁你嘅意思係咪中意咗佢老豆啊？冇有。哦，冇有啊？你咪中意咗佢老豆咁？你講啊。冇係。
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問你係咪中意咗人哋嘅老豆咁都得出嚟嘅。我哋閪仔係好人嚟嘅，直播間你啲人咧好我都執到喊三聲啊！人哋講下咧，無啦啦拉咗人哋個老豆嗰度，話人哋中意咗人哋個老豆，真係百花癲啊！真係你，唉，真係陰公。冇係啊，佢係懷疑我同佢老公有嘢，有咩拉到會點解會拉得上佢老豆呢？我直播間嗰啲人講過，我從來都冇有懷疑過你，就係直播間嗰啲黐事八卦嘅人咧，就話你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噶。冇係，我冇有，我一直都好有分寸個，我冇會做嗰啲事個。嗰啲人仲話我幫我問嘅，我根本我自己都冇問你有冇勾搭咗人哋隻老豆。啊，佢就話你勾搭咗人哋隻老豆咯個。冇有，冇係個，你發誓你有冇勾引咗人哋隻老豆噶？我真係冇有。你聽唔聽得到？人哋係冇有勾引咗佢隻老豆噶。咁你勾引咗邊個？我邊個都冇勾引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人哋係邊個都冇勾引。咁結果呢？其實我已經在佢哋公司已經做咗5年幾噶啦。依家問題就係前段時間佢老公話佢知佢要出差，點知講呢？因為我係一隻單親媽媽，因為我之前同我男朋友未分過，後尾有嘅，然之後就因為性格各方面啊就分開。哦，即係你冇有結過婚嘅，你就識咗個男朋友，就生咗隻仔，定係生咗隻女，生咗隻龍姨係咪？生咗隻仔。哦。其實我閨蜜一直都係知道噶，我閨蜜結婚之後呢，我同我閨蜜嘅老公又好熟噶。哦，點解你要同你個閨蜜嗰隻老公熟噶？你同你隻閨蜜熟咪得咯？點解你要同人哋隻閨蜜隻老公熟噶？我閨蜜隻老公又係我老鄉嚟噶啦。老鄉加老鄉，背後會點樣啊？就係朋友咯，冇有點樣咯。哦，老鄉噶，係朋友咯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咯。然之後，佢就因為我閨蜜一直結婚之後，因為佢個身體嘅問題，就所以我一直就會陪佢去睇生殖科，所以呢，佢老公有時見到我隻仔就會特別鍾意。你都知個女人一見到嗰啲嘢就會好鍾意呷醋，所以呢，我又一直有邊界感嘅人，我又會保持到相當個距離，我又咪會講挨近佢係咪咯？就算我閨蜜都講要認我隻仔做契仔，但係我都係拒絕嘅個。你隻閨蜜想認你嗰隻仔做契仔，你都拒絕咗？拒絕啊！我冇想攞嗰啲蛇嚟咬。依家我講咧，我同我閨蜜之間有隻好大嘅誤會，就係我啱啱講咧，佢老公好鍾意我隻仔，係咪咯？點解佢無啦啦鍾意你隻仔嘅咯？可能係佢好鍾意細蚊仔嘅原因吧，再加上我有隻仔。但係呢，就在上個月，我隻仔冇小心揼傷啦，骨折啊！我平時上班好忙，又冇得閒照顧，然之後佢老公出差提前回來啦，佢就去到我屋企幫我照顧我隻仔。然之後有一日呢，我隻閨蜜就冇同我事先打招呼，就去到我住個地方，然後啱好見到佢老公在我仔個房間，個女行出來，我嗰陣時去買菜咧，所以當時係我仔開個門，然之後我啲閨蜜見到就好嬲，好生氣咧。有冇人聽得到佢講乜嘢啊？即係你嗱，人哋嘅老公提前去，然之後咧就過咗你嗰邊，就同你個仔反，然之後咧就俾你嗰隻閨蜜咧就睇到咗，係咪？就誤會咗，係咪？係。直播間嘅朋友仔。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佢老公同佢解釋，佢又唔聽；我同佢解釋，佢又唔聽。佢仲要攞工作嚟壓我，講冇得我上嚟，冇得我在公司做咧。你都知個，我係隻單親媽媽。隻細蚊仔又冇舒服，骨折啊！我又冇想冇嚟嗰份工，我又冇想佢哋夫妻之間有誤會，所以我想你小妍姐姐，你幫我揾個時間，叫佢上來傾一傾好嗎？有咩好傾啊？咁你可以聽聽我哋嘅聽眾嚇，直播間嘅聽眾，經過呢個姐姐仔咁樣去一説咧，你有冇發現咧？呢個姐姐仔咧，呢個姐姐仔，我點講咧？我又唔夠膽講。
你需唔需要我講下俾你知啊？或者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咩疑問嘅？你講啦，你講下。你不如睇下，你識唔識得睇評論嘅？如果識得評論嘅，你可以睇下我哋直播間嘅人咧，佢會打評論出嚟嘅。哦，識。你睇下。嗱，我睇下有冇人咧連下，因為咧平時咧好多諸事八卦嘅人咧，佢會連上來個，會質疑你個。但係今日咧又好似冇人質疑咁個，係咪咧？佢哋冇有識聽你哋嘅茂名話咧？我跟佢老公係冇有問題個，一啲事都冇有個。嗱，咁你聽聽呢個男人咧，佢經常上嚟評論個，咁你有咩疑我就好八問咧？卦嘅。啊，你隻窿咧咪整親隻腳嘅？龍衣龍衣咪整親隻腳嘅，咁點開門啊？整親個手，整親隻手，你頭先話整親隻腳嘅？佢係整親個手啊，手。好啊，哦，咁然之後就開咗門，咁然之後入咗嚟。佢平時都有去你屋企嘅咩？係，佢老公嚟幫我照顧我啲仔嘛，因為我要上班冇得閒啊。咁佢老公係經常過嚟照顧，定係突然之間照顧？佢好經常過嚟照顧我。咁你嘅閨蜜知唔知嘅？唔知。點解你嘅閨蜜唔去照顧，然之後要佢老公做嘢咁忙，都仲要去幫你去照顧嘅？因為佢中意我隻仔啦嘛。咁佢個老婆都好中意你隻龍衣㗎，仲想認你個仔做契仔先，係咪？冇一樣啊！我閨蜜想認我隻仔做契仔係另外一樣啊！我知道嘅意思啊！咁佢既然咁中意你嘅仔，仲想你個仔做佢嘅契仔嘅時候，咁我應該好多時候會去你屋企幫襯下你㗎，而唔係佢老公去幫襯下你㗎，啱唔啱，姐姐？因為我怕佢誤會啦。如果你怕佢誤會嘅話，咁咪就應該就好正常，就係你閨蜜去幫你手咯，唔係個老公去幫你手咯。而且佢老公喺間公司嗰度仲要咁忙，又成日出差。其實嗱，如果其實你咁樣嘅行為咧，好容易俾人哋咧誤以為乜嘢咧？你同你嘅老鄉咧，老鄉見老鄉，背後咧俾佢打咗好多槍。冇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同佢真係正常嘅係老鄉關係，冇有其他。咁你老鄉嘅關係，你嘅閨蜜唔可以去探你個仔，唔可以收佢做契仔，但你閨蜜嘅老公咧，可以遲啲收點講咧？遲啲點樣啊？我可以去提前翻嚟出差，然之後去幫你照顧隻仔個。佢啱好有時間啦嘛，佢有時間佢忙完啦，佢就翻嚟咯。啱啱出完差翻嚟好攰嘅喎。姐姐，你肯定係有事㗎啦，唔係講真啊。咁你話你嘅男朋友，咁你嘅男朋友咧係點樣嘅？你話你以前咧有冇同你以前嘅男朋友來往先啊？你嗰個仔啊，即係佢親生爹哋啊？姐姐，係你講。我成日淨係知道有一個問題，點解你老細可以俾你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嘅？咩叫做呼？即係唔明白你講乜嘢喎？即係話點解佢老細啊，可以俾佢叫東又得，叫西又得，叫佢企喺度得，叫佢坐喺度又得嘅？點解你老細咁聽你話嘅？倒數第一咪，你又講下。佢冇係我老細，佢真係我閨蜜嘅老公。咁係咪同佢打工啊？倒數第一咪。我就想問呢個姐姐咧，其實你講老實話啦，如果你想解決問題咧，你老老實實啦，係旁人都知道肯定係有嘢嘅。其實我湊細路仔啊，係都揾個閨蜜去幫手啦，有乜理由叫個男人去幫手啊？因為我隻閨蜜佢身體冇舒服啦嘛，我而家又唔舒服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揾各種理由嚟講呢樣講嗰樣講嗰樣啊，冇用㗎。我真係冇有啊！你唔老實嘅話咧，講真啦，佢好難解決問題嘅。嗱，姐姐，咁依家好啦，我就當佢係誤會啦。
咁你依家嘅意思就係想解決咗呢個誤會，咁然之後咧，可以同個閨蜜和好係咪？係佢咁你咪離開呢間公司咯。我冇得啦，我冇有嗰份工，我冇生活得到啦。點解冇嗰份工作你就生活唔到咧？如果嗰間公司執咗，你係咪永遠都冇嘢做啊？我唔想辭工，因為我隻仔點知養啊？我而家問你啊，間公司執咗笠，你係咪永遠都冇嘢做啊？我已經習慣咗嗰間公司啦，我已經習慣啦。我有一個大膽嘅問法啊，我有一個大膽嘅問法，你個仔係咪你閨蜜嘅老公嘅？冇係，係我男朋友。你好大膽喎！我問完好驚咯，我問完咗就好驚啊！但係事實應該會係咁咯。冇係啊，冇係，我男朋友噶。Hello，小圓姐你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阿姐姐啊，有一句話我唔知你有冇聽講過啦。仔係自己嘅好，老婆係人哋嘅好。點解你閨蜜嘅老公會中意你個仔嘅？佢係應該中意人哋老婆係嘛？因為佢中意細蚊仔啦嘛，佢又中意冇有細蚊仔都唔會特別對你個仔好㗎，自己嘅仔都未得閒湊啊，同你湊仔。我閨蜜依家未有細蚊仔啊。佢應該會將啲精力去研究下兩公婆點樣生個仔出嚟你個㗎。仔啦，不過幸彩你個仔研究咩？姿勢咯，個姿勢點樣先可以有 BB 啊？點樣個姿勢可以搞得掂啊？呢個男唔係話知人唔知曬，即係話男人會自己冇仔啊，都好丟架啦，就去錫你個仔，有冇搞錯？佢咁多時間，佢應該會去研究下點樣問下啲八卦，點樣去。其實咧，呢啲係此地無銀三百兩啊！呢個細路咧，呢個男人係呢個細路應該係佢閨蜜嘅老公噶啦，話俾你聽啦，絕對係啊！冇係啊，只不過係佢好中意男你夠膽你去驗下，你夠膽去驗下。有個古話都講啦，你近得男仔多，肯定會生男仔噶係嘛？你而家答頭下邊姐姐個問題先啦，係唔係你個老鄉㗎個 BB？冇係，我唔想驗。冇係唔係你講嘅，冇係唔想驗啊？係有醫學證據㗎，你夠膽就去驗。我喂姐姐敢買100%包票你係。咁點解你唔肯驗嘅？咁既然係懷疑點解一定要驗呢？唔驗證明你嘅清白咯。係啦，證實你嘅清白咯，證實你同你閨蜜個老公冇嘢咯，呢啲好簡單嘅問題啫嘛。我唔想係咪咁麻煩咯。呢啲唔會麻煩嘅，呢啲唔會麻煩，呢啲係涉及咗兩家人嘅事，你明唔明？係人哋一個家庭嘅完整嘅問題，呢啲你必須要面對嘅。又要使錢，我做咩要聽你講啊？唔係啊，阿妹妹啊，阿妹妹，你個閨蜜會唔會聽阿小圓直播㗎？我冇知佢聽唔聽。聽有冇聽？如果咧下邊阿妹妹個閨蜜咧喺度咧，你即刻就攞你老公嘅頭髮，掹你嗰個 BB 嘅頭髮去驗一驗。我就係想要一份工嘅啫，點解會其實咁難？姐姐，咁你想唔想解決問題啊？而家人哋懷疑你啊，要趕你走啊，你唔可以喺間公司做啊，你仲唔快啲證明你嘅清白？你咁樣先留得住份工噶嘛？你係解決問題定係同我哋拗噶？乜嘢你都唔想？我係想解決問題，但係我跟佢都係冇關係㗎，點解要係啊，咁你咪去驗一驗咯。嗱，其實或者老公純粹係中意個仔㗎，你兩公婆大家咗佢咯。大家不如咁啦，反正佢都想連佢閨蜜上嚟嘅，或者佢閨蜜嗰邊有啲料到咧，係咪？連佢閨蜜上嚟啊！我哋可以講道理㗎嘛，我同佢只不過係老鄉，我點解要俾人鬧呢？咁你而家咪同你講道理咯，姐姐。咁你而家你話你係妹妹，你而家俾我哋嘅感覺就係咧，你同你嘅老鄉咧係有嘢嘅。真係冇嘢㗎，小燕姐姐。如果冇嘢嘅，佢就唔會走去幫你湊仔嘅。呢個世界上冇無緣無故嘅幫忙嘅。有冇人無緣無故走過嚟請我食飯嘅？
我隻仔咁得意，係人見到都中意啦，係咪啦？咁你得意都好，我冇理由即係點講呢？得閒冇事做，走去做啲咁無謂嘅嘢噶嘛？你明唔明啫？連個閨除蜜上去啊！非係你同佢之間有乜嘢曖昧嘅關係，令到你受盡咗委屈嘅啫。我跟佢老公真係冇乜嘢，單純係佢老公好中意我隻仔，加上我隻仔又得冇呢啲單純嘅。你話冇嘢咪自己離我哋係咪要姐姐？我哋係咪要講道理先？而家但係你一輪嘴你自己講嘅啫喎，你空口講白話喎，你空口講大話喎。我邊度有空口講大話呢？咁而家都係你一把口講嘅，你叫你去證明你又唔敢，你又身有屎啦，咁何必咧？你要解決問題，你就要去做嘢，做俾人睇話你係清白嘅，咁你咪可以留喺間公司。姐姐，你睇下好多人懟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，但係點解你哋就係唔相信我呢？我真係唔你個閨蜜都唔相信佢，你何況我哋啊，大佬，我哋只係旁人嚟咋。姐姐嗱，而家姐姐你聽我講，姐姐你唔好講嘢先，咁聽我講先好唔好？你收聲聽我講，兩個情形，一個呢個仔真係唔係嗰個男人嘅，有一個如果個仔真係你個男人呢個男人嘅，咁佢肯定好中意個仔；如果個仔唔係呢個男人嘅，咁佢一定好中意你。冇錯，要麼中意你，要麼中意你個仔，要麼你哋曾經勾搭過，就係咁簡單。可以約你個閨蜜上嚟㗎，可以㗎，你可以回關我㗎。我跟佢真係冇嘢嚟㗎。你而家想唔想約你個閨蜜上嚟？我唔知佢喺唔喺呢度。你可以回關我。靚女，要我哋信你係冇用嘅，我哋信你係冇權威嘅。最緊要就係話你想解決問題，你必須要梳理晒你啲真實嘅事情出嚟先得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到時候連咗上嚟咧，好衰嘅。我同你講，點解好衰咧？姐姐你都識講啦，你話我哋要講道理啊嘛，講道理你要有證據噶嘛，你而家靠把口嚟講咩道理啫？乜道理好講啫？聽日可以嘛？可以啊。我聽日唔得啊！聽日我唔得閒。聽日後日朝頭早啦，我聽日晚上開唔到噃。聽日我同佢真係冇嘢嚟㗎。你後日朝頭早。你講咁多你講咗千一萬句都冇用，你攞唔到證據出嚟講道理啊！你講一萬句都冇用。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。要麼你而家叫佢連上嚟，你打下電話。電話啦，姐姐，如果你咁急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好冇？如果我連下一個，我就係單純想留住嗰份工啫。你想留住個男人？你叫佢連上嚟啊！你叫佢連上嚟啊！我等你10分鐘或者5分鐘，你叫佢。工去邊度揾唔得啫？你係都要喺間公司做，你係想留住你個男人？唔係啊，我唔想同你講啊！你都唔係講道理嘅。你試下啦，你試下打，我而家等你，好冇？連你上嚟啊！好。按照我哋旁人咁分析，你話未結婚，你哋已經有生咗呢個細路仔啦。你話冇嘢，邊個信呢？係咪先？你同邊個男人有咗呢個細路啊？你等我10分鐘。OK，我連你落去，我送首歌俾你，你連佢上嚟，我等你好冇？好。送首歌俾你。咁我哋都落去先啦，係嘛？嗱，放你落去，有人有隻狗吠。想連麥嘅打下想連麥吓，如果你哋想分享故事嘅吓。